喺沙巴嘅天氣每一日都變化好大，而家就行雷閃電啦。啱啱就到咗神山公園嘅停車場，喺 Tourist Centre 就攞到一張好簡陋嘅地圖，今次就揀咗第7條路。我哋而家就喺紅色箭嘴出發，起步點就係上邊紅色嘅箭嘴。原來發現中間紅色箭嘴嗰度係可以揸車上去嘅。泊低車之後，沿住馬路行去起步點。呢一段如果根據個地圖呢，大約要行2.5公里。2.5公里冇乜問題啊，應該可以駕馭得到嘅。但係沿途嘅路況都唔係咁理想，同埋開始落雨啦。嚟到第一個分叉口箭嘴呢度，我哋係要返去白色圈住呢度。行咗都好一段路之後，開始感覺到唔係好對路啦。由於沿途嘅指示牌較為簡陋，我覺得我哋應該蕩失路，電話又收唔到，點算呢？好彩最尾遇到幾個人，跟住佢哋帶我哋出返去。出返嚟馬路之後，個心先定啲。睇返我哋而家喺邊度？哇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哋架車喺上邊喎。我哋返到嚟。行完個神山呢一度，我哋用咗頭先3個鐘頭去行，爭啲蕩失路啊！講真，都有驚無險啦。我哋出返嚟，而家準備離開。